賀歲片咁多部，如果可唔可以再光啲就更加好啦。我想借你哋嘅掌聲，邀請我哋今日嘅團隊嚟到。導演翁子光、監製孫飛，我哋嘅執行導演何卓天，仲有犀利啦，有我哋嘅戲中婦女檔李信勝同埋鐘雪瑩，有請咁多位，越嚟越精神啊！我俾啲 energy 我哋啊，雖然就有好多場。好啦，歡迎咁多位，不如由導演同大家招呼先咧。大家好，因為我喺荃灣長大嘅。係，所以葵芳都係我經常落腳嘅地方。咁我估係咪好多都係葵芳嘅街坊啊？請舉手睇下。有冇住喺葵芳嘅朋友啊？荃灣街坊都有啊！哇，荃灣我都好中意嚟葵芳咩葵涌廣場。正咯！多謝大家今日嚟睇金多寶，覺得好唔好睇啊？多謝你哋，新年快樂！多謝大家，即係請我哋監製先生。大家好，多謝大家今日嚟支持金多寶，即係好似睇住阿鄭秀文嗰首歌嚟睇金多寶都係一個幾特別嘅體驗嚟嘅。咁希望大家睇完金多寶之後咧，就覺得好溫暖啦，同埋如果大家都覺得戲中其實有啲好嘅可以分享出去嘅話咧，都可以希望大家可以推介多啲朋友一齊嚟睇金多寶啦。多謝。好，多謝監製，之後又請我哋嘅正哥李信勝。係啊，我係正啊，咁我啱啱喺套戲裏面咧，其實有出現過嘅。咁同埋大家即係我自己都係荃灣同埋葵芳嘅街坊啦。希望大家睇完之後咧，可以同荃灣同埋葵芳我而家住喺青衣嘅，咁同埋青衣嘅街坊咧都講多幾句，就可以即係大家即係多啲人睇咁樣咯。自己有喎係咪？要俾多啲掌聲啊！咁啊，新正頭亦都祝大家萬事勝意同埋身體健康。好，身體健康。之後請我哋嘅鐘雪瑩。Hello， 大家好，我係鐘雪瑩，飾演林天晴啊！祝大家新年快樂，新年進步。好啊，新年進步。大家好，我係天，咁我都係葵芳嘅街坊係咪？哦，夾硬要咁樣講，因為都係附近嘅學校讀書啦。咁啊，係啊，真係㗎。唔係嗰陣時成日早場呢度25蚊飛啊嘛，我成日喺度睇戲。哇！真係係啊。咁啊，喂，多謝大家。咁啊，又係嗰句啊，事不宜遲啦，我哋係有禮物送。回饋觀眾嘅時段啊！咁啊，睇下有冇啲咩問題啊，或者有啲咩意見啊，有咩感想啊，咁啊問我哋。有幾多個啊？三個，兩個。係啦，咁我哋可以舉手。哇！好熱情喎呢一場，點揀好啊？邊度？就咁啦。好啊！好多謝咁我係第3輯嘅啦已經。哇！多謝。其實就越睇越感動啦，其實亦都睇到好多細節啦。頭先嘅電話號碼，天晴嘅電話號碼我都記住咗。咁咧我哋某個工作人員。可以試下打嘅，即係有人會聽。咁咧其實我有個問題想問阿雪嘅。咁今日我留意到阿孫監製你喺成品嘅分享有提到咧，就係就提到咧其實阿雪就第一時間就應承咗接拍呢套電影啦，亦都即係接受一個好低嘅片酬，甚至之後係主動因為知道套戲嘅融資好難咧，就係因為我哋真係冇錢。係啊，所以我都會再三嚟支持嘅。咁阿雪就知道融資好難，就自動亦都話可唔可以，不如我再減低啲片酬。咁所以我想問阿雪有咩驅使你咁樣做啦？咁同埋搞到以後人都咁樣揾嘅。同埋第二個問題就係阿雪，我有留意到你喺國泰個學班嗰度有提過，就係你好想同金燕玲小姐合作嘅。咁今次真係合作。咁想問下你同佢合作最難忘同埋最有共鳴嘅場面係乜嘢咯？唔該 ，thank you。係唔該。最難忘嘅場面啊，好多都難忘嘅。我諗係喺個碌架床嗰度嗰一場咯，喺個華富村入面。因為本身我冇諗住咁親密嘅，係導演話佢會同佢嫲嫲咁親密，所以我就模仿咯，因為導演有親身示範咗一次點樣轉入阿嫲個胳肋底嗰度咁第一條問題啊，點解？冇乜得點解嘅，呢個世界好多人都冇得解，多啫。你就係正嘅 fans 啊，係咪啊？你就係正嘅。後面。我哋今朝都有成品嗰個。今朝話要當面質問正爺，話點解你唔係借票嗰個？就係佢啊！唔係啊，唔係啊，但係佢話佢今日揾你。邊個就係質問正嘢啊？我想問阿正咧，係咪
咁多年嚟以來嘅影視嘅作品係最多最多嘅氣氛嘅電影啊！最多，肯定係最多錢嘅，因為我冇減價㗎。唔係最多出鏡嘅氣氛最多最重啊！又唔你先係咪咧？要問下阿雍生。可能都算係嘅，但係有啲戲，譬如你喺美人魚咁見到佢做個警察嗰個咧，你就成日都喺度碌嗰啲抖音啊咩嗰啲，周圍都見到佢，即係嗰個出鏡率係可能都好高。咁但係可能氣氛嚟講，我哋呢部戲都算係多，我感覺都算係多。以院線電影嚟講最，其實我喺有啲叫做即係線上嘅電影啦，係主角嚟㗎，咪講。網大啊！網大，我點名？線上電影嗰啲網大我係做主角㗎，嗰啲就仲多，基本上有80幾分鐘都大頭嘅。好正啊！我想睇回味咗。因為線上電影聽落好似唔係好正經㗎，而且仲要80幾分鐘大頭。我就冇諗過呢個方向嘅，咁就係啊，咁但係呢個咧都係我拍咗個日數唔係好多，但係佢出咗好多，咁我都好感謝啊導演嗰個包容啦，同埋欣賞。原來喺佢嘅眼中係唔多㗎，拍咗好少咋，拍咗10幾日日日都喺度都10幾日。其實佢哋效率係好高嘅，因為佢哋拍嘅嘢其實足夠佢剪180、190分鐘，係合理嘅，即係唔係特登拉長。係。咁我哋呢幾日咧都會網度會釋出一啲即係刪剪片段嘅，咁大家都會睇到更加多。特別係阿正第一時間一知道咗呢件事，即刻走嚟揾我話：喂，飛車係飛咗2次啊！其實第一次咧，佢同阿強尼咧見面咧，唔係一見面就同佢伸中指㗎，佢係同佢喺度飛咗4個，係啊，佢飛咗一輪車㗎。攞條命出嚟咩㗎？係啊，搞到阿鐘雪，唉，就係咁啦。鐘雪都有啲都唔舒服，係啊，搞到。唔係，總之嗰日嘅飛車咧就已經係同強尼已經飛咗一輪，而且嗰場飛車一啲都唔比夜晚嗰場差嘅，即係如果兩場加埋，可能就有少少花式 Furious 嘅感覺㗎。但係問題就係第一場嗰段飛車係俾我哋剪咗，咁我都同佢哋講話，我哋 delete 先，希望能夠睇翻佢點樣飛法。咁所以其實即係我哋呢部電影都係好多好睇嘅嘢。咁嚟緊呢幾日就會有一啲個所謂嘅 delete 先啊，即係咩啊？刪剪片段就會釋出俾大家睇到多啲嘅唔同嘅故事，特別係可能小火龍啊，或者係阿蝦頭啊，佢哋都有多啲唔同嘅畫面嘅咁樣。咁樣就仲我哋係咪？我仲有最後一份出嚟。好啦，預備啦，3、2、1，係。就佢咯。好開心啊！百老匯啲我相關嚟嘅，其實即係知道百老匯好少場數㗎。咁所以我想都係問下雪㗎，即係咧你話咁你喺劇入邊喊最多，表情都最多咧，但係你點樣入戲咧？因為好似你唔係同阿嫲嫲同主角個了解係咪？咁你點樣去代入呢個角色咧？咁有導演你又覺得佢演你演成點樣咧？嫲嫲喊得多啲咩？應該係嫲嫲喊得多啲。其實嫲嫲無時無刻都喊緊，係應該係嫲嫲喊得多啲嘅。點樣入戲啊？呢個問題可能要問翻導演，因為佢有時都會自己做一次先。佢會講下佢同嫲嫲嘅事情咁樣咯，係啊。唔係當然啦，我都知佢有同我分享，佢都有偷睇我 Facebook 嘅。係啊，因為我成日都講長篇大論咁樣，好睇。同我嫲嫲啲故事咁樣啦，咁同埋我覺得阿鐘雪咧，佢係一個好有自己嘅諗法嘅一個演員嚟嘅。即係譬如舉個例，你有幾場戲喊啊或者笑啊，即係特別有一場戲係佢咪喺度即係。阿嫲嫲買啲炒麵俾佢，擺低咗幾千蚊俾佢買 DVD 機嘅，咁佢又會諗下佢點樣係嗰個時候嘅佢喊會係點？咁原來最後嗰場戲所謂嘅我哋叫，因為而家睇完戲唔怕講啦，即係回光返照咁樣嗰段啦，咁佢又會有唔同嘅眼淚，即係跟住有一段係佢同嫲嫲即係個嫲嫲瞓咗覺，跟住又會同佢講嘢，攞個 DVD 機拍佢夜媽媽嗰場咧，跟住又同個嫲嫲講話你唔好唔記得我哋啦咁樣嗰段咧。咁佢係用咗一種好淡嘅方法，因為嗰陣時我劇本寫嘅時候又係咁樣，即係話佢可能即係淚眼婆沙定唔知乜嘢咁樣，總之係形容佢都有眼淚。咁但係佢同我講話，
嗰場戲佢唔想用一個喊嘅方式嚟表達，因為佢係一個日常嘅照顧，然後想將個感情壓低咗，然後可以令到前後嘅嗰個感情濃嘅感覺可以調動得到，所以我覺得佢係一個好有諗法嘅，即係我覺得鐘雪係一個佢能夠有佢嘅諗法，我亦都揀佢做我其中一個原因，你都有聽成品嗰個啦有講，即係佢係唔會受人擺佈，我都唔受人擺佈嘅，嗱同埋我都從來唔認輸，所以我希望大家支持香港電影繼續。啱啱未知，可能有啲葵芳街坊未知啊！你話揾我做你，因為其實天晴係導演嚟嘅，係啦，咁係可能有新嘅觀眾，係佢同嫲嫲嘅故事嚟㗎，因為呢個。因為咁講，其實我拍呢個故仔咧，因為最後就咪睇到我獻給嫲嫲嘅，因為有張相係一個小朋友同一個嫲嫲嘅，嗰個小朋友係我嚟嘅，咁所以其實呢個故仔係獻給我嫲嫲嘅。咁但係因為我自己唔好意思揾任何一個男演員嚟演啊！你今次導演你揾我演咩？演我，即係我唔可以同任何一個男演員講到呢個講唔出呢句説話。咁當然啦，我同阿雪講都唔好意思嘅。咁但係因為即係我覺得如果演嫲孫咧係女孫咧就好啲嘅，就冇咁肉麻嘅，即係可能會可以親近啲啦。咁所以某程度上面我揾金燕玲做咧，嗰個係我嫲嫲嚟嘅，同埋咧佢細個真係有送嗰啲 DV 攝錄機俾我，鼓勵我拍戲。跟住佢亦都細個時候真係送我翻幼稚園嘅時候，嗰個車俾的士撞咗，然後後來佢腳一路有少少不良於行。佢屋企亦都有好多衣車嘅，咁但係佢又冇真係中六合彩嘅，雖然可能有唔知啊，打俾我希望我等緊一日咁樣咁樣，但係佢係好中意，佢係真係長期買到六合彩，而我係真係仲繼續幫佢買緊嘅。我嫲嫲喺唔知20年定係即係總之疫情期間走咗啦。咁樣就而家喺天道，但係佢走嘅時候已經100歲㗎啦，係希望佢能夠喺深俾人睇到呢部電影，係多謝。再次多謝我哋同我哋全個團隊啦，好唔好？呢個時候不如同我哋嘅觀眾一齊影大合照啊，好唔好啊？請大家嚟到我哋團隊嚟到走廊呢個位置啊，好啊好啊，融入埋我哋嘅觀眾入邊就更加好啦。好，同埋我私自為大家爭取一個福利，因為呢一場我哋完咗喺戲院大學莊，你哋影相好唔好？你哋支唔支持我呢個建議？係啊，唔問佢哋啦，咁就樓下見啦陣間好。咁我哋攞住一個大合照先，大家好。我哋先，不如俾個 pose 啊，葵青區嘅友好們，大家俾一個咩？喺你哋心目中葵芳嘅 pose 係點你就擺啦，好唔好？我哋自由創作嘅，歡迎大家。好，我哋望一望呢一度啦，好唔好？好，多謝晒大家，再次俾掌聲我哋咁多位，多謝先你對呢個紀錄片或者啲仲有幾首精靈都變形，咁我哋喺戲院大學再同大家見面啦，係啦，多謝晒，多謝支持，同埋你幫我哋去埋 Movie 6嗰度俾一個5粒星嘅好評，我哋就更加好啦，多謝晒，再次代表團隊祝大家身體健康 ，thank you。